大家好，咁我哋就係JFF Studio，歡迎嚟到我哋嘅呢個 YouTube 啊嘛，YouTube Channel。咁我哋就係一個遊戲實況團隊啦。咁就呢條係我哋第一條片嘅。咁之後其實我哋咩 game 都會拍下噶啦，除咗 H game 啊。咁就如果真係有觀眾有好 game 介紹嘅話，都可以講下嘅。咁就今日就開始拍下呢個 AOFE 嘅，亦即係呢個咩世紀帝國嘅教學啦。不過就我本人就好廢嘅，所以我就請咗我一個 friend 啦。咁就打個招呼先。係大家好，我係埋帶，係今次教學嘅今次做教學嘅人啦。係啊，咁但係佢都唔會講好多嘢啊，你唔好煩啦。係啦，仲有一個傻仔嚟觀戰嘅，佢就呢度見唔到佢啦，你當佢係個電腦啦，俾人打嗰個就得噶啦。咁我哋就開始先啦，唔講咁多嘢。哇頂，個音效聽幾多次都係咁。開始啦。好啦，咁其他嘢入咗 game 先再講啦吓。唉。咁就開始咗啦，而家就見到呢個我哋嘅最強 AOFE 玩家喺度起緊嘢啦。係最廢嘅 AOFE 玩家。仲有一個去咗邊啊？咩啊？阿健呢？咪睇緊你哋玩咯。係喎，我好似唔記得自我介紹添，我係 Ultra，係呢個 JFF Studio 嘅，算係團長啦吓。跟住而家你自我介紹多次啦，不如。即係阿健，即係頭先講咗好多廢話嗰個就係副團啦。跟住係啊，就係咁啦。而家睇緊奧埋帶喺度殺緊羊啊！ 저요? 예? 준비, 대기, 예? 대기, 저요? 준비, 저요? 哇，韓國人講嘢都幾搞夾㗎喎。 준비, 예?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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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저요? 예? 저요? 예? 睇下對面搞成點先。啊，睇唔到喎。 예? 唔 준비, 緊要。 저요? 대기. 咁而家就睇到佢食物其實唔係好多嘅啫，因為新咗好多村民啊。然後呢，都未開始伐木㗎，見到佢啲資源都係開始採取呢個攞咗食物先嘅。食花生嗰個都講下嘢啦。你是說我嗎？你都睇到啦。睇到。哇！殺野豬啊！哇！哇！哇！見到隻野豬係蒸發咗啦。發生咩事？誒，見到對面咯喎，對面得個咯，哇！對面都好多村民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就嚟提問一下啦。其實就好多新手玩家咧，一入場見到有隻斥候騎都唔知攞嚟做乜㗎。咁其實斥候騎喺呢啲地圖入邊最大用處係咩呢？奧埋帶解釋下啦。揾羊。一定係揾羊嘅啦。哇！我自己都睇到有啲力機添。
唔好意思啊，我拎緊機嘅其實。你就係村民停咗。係好叻啊，好叻啊！等出去 set 翻啲嘢先。唔緊要啦。今日都係教啲人點樣攞早期黑暗時代嗰陣點樣攞資源咁嘅啫。冇錯，係。記得隻羊一定要擺喺城鎮中心底下先好殺佢。同埋咧，城鎮中心要不斷咁生村民。原來係咁。而家我哋就見到隻羊係俾人輪，啊唔係，係俾人劏緊。唉，冇屋添。冇屋。呢樣都係。隔起啦。呢樣都係一樣好，都幾常犯嘅錯誤，就係唔記得起屋。係啊，呢個係錯誤示範。同埋，見唔見到隻羊好唔小心咁俾一隻羊死咗？哎呀呀！不過呢啲唔緊要啦。然後呢，就仲有咩可以講呢？等我諗下先，我好似好 hea 咁添。啊，係啦係啦，有啲人呢，啱啱玩嗰陣可能都會唔知嘅，即係譬如見到呢個城鎮中心，哎呀，附近譬如有棵樹咁啦，咁你起農田嘅時候點算呢？咁好多人就避開棵樹啦，諗住，咁其實就好麻煩。其實只要揾個村民去斬一下咧，即係變到而家呢一個樣咧，就已經可以起到嘢啦。哇！有殺野豬啊！哇！好壯觀，好壯觀啊！壯烈犧牲咗隻村民。不如重新嚟過啦。冇所謂啦，差唔多就得啦。差唔多望下個分數。分數我又冇睇呢啲嘢喎，竟然係咁。好似係喎，真係呢啲係錯誤示範嚟嘅啫，唔緊要。咁就係嗱，你見到其實奧埋帶都係玩到冇乜動物周圍嘅時候，佢就開始起呢個磨坊噶啦。然後就係啦，見到佢周圍啲礦物，其實佢都冇乜點睬噶。其實係要嘅，而家太多木。都係嘅，但係其實你早期黑暗時代嘅話，就其實冇乜所謂嘅。同埋你對村民閒置咗。哦，啱見到啦。其實睇下先，哇嚇！一次過整咗好多田出嚟啊！然後睇下對面搞成點啦。都冇乜。都話你睇唔到對面嘅咯。我見到佢建築物噶嘛，已探索。我見到佢磨坊入邊有隻牛喺度跑嚟跑去。啊，唔係牛嚟喎，羊嚟嘅。好啦，又翻嚟睇翻我哋自己嗰隻。然後就啲資源都暫時 OK 嘅，但係人口就見到已經過咗20啦。都開始有個標準嘅城鎮開始形成啦。等我喐下赤合騎先。慢慢啦。不過今次係玩黑森林，因為黑森林通常係用以探索嚟玩嘅，所以就個赤球騎除咗揾羊之外，就唔需要做太多嘢。係啦，但係因為我哋而家係教學片啦，咁所以就冇用到全地圖噶。然後我想講，其實呢隻 game 有個問題呢，就係、我而家隻赤猴騎呢一邊，你明明見到呢個只係個好細嘅湖，你甚至可以話佢係一潭死水嚟嘅。但係我撳啲格魚，佢顯示都係沿海魚群，我又唔覺得呢個湖可以黐到落啲海度。嗱，你睇下佢周圍冇連接啲嘢，最多都係話樹邊嘅魚群啫。唉，真係。不過好多 game 都係咁嘅，有陣時，話咁快又升咗封建啦。
算慢㗎啦喂。然後食緊花生嗰個做乜又唔出聲嘅？你唔好以為自己咁沉默就好型， 저요? 真係唔出聲條友，我係一個沉默嘅狙擊手。算把啦你。然後就條片拍咗幾耐呢？等我睇睇先。就嚟10分鐘到啦。拍咗差唔多10分鐘，啱啱過咗10分鐘啦，咁就係啦。然後就應該都係呢條片，我哋應該都係拍10幾分鐘就停㗎，跟住就留翻下一集啦。不過呢，就有觀眾嘅話，就自己睇下片名啦。咁其實都唔知幾時先會再有下一集㗎。呢個就係開咗坑啫，但係我哋就都唔知填幾時先填得完嘅，因為呢排可能呢幾日會再開多一條 LOL 嘅遊戲片啦。咁本人就大部分 game 都識玩嘅，但係冇一隻 game 玩得勁啊。然後係喺度順便講埋啦，咁而家玩得好神，玩到自己好興奮嘅呢個 Oh My Die 呢，佢係玩呢啲唔好咁火，飲多啲清熱號。咁佢就玩戰略 game 係比較神嘅，所以我哋團入邊如果有戰略 game 嘅委託，都係揾翻佢嚟做嘅。咁然後嗰個自稱沉默嘅狙擊手就係玩，大家都知佢玩咩嘅啦嚇，用得槍嘅人，梗係玩 H game 唔係，梗係玩槍 game 嘅啦嚇，就係咁啦。咁繼續睇啦。話説而家出現一個大危機喎，又爆房啦，然後同時啲金都用晒喎，睇睇先。快啊！然後就見到做咩啊？係咪俾人打定係點？就見到啲瞭望台俾人拆緊。係啦，咁呢邊佢用村民拆嘅話，咁我都唔特別睇啦，因為都係攞嚟拖時間干擾下。然後就翻嚟，我幫你起下屋啦。冇啦。咁你起啦，你閒置咗隻村民。呢度，然後呢，等我再睇下先啊。咁就見到我哋 Oh My Die 嘅玩法都係人海戰術啊，起咗好多隻村民出嚟嘅。喂，好正常喎，起村民。係咩？好啦，喺呢度又係教學嘅時間啦。咁我就想問下啦，咁平時啲人新村民啊，新幾廿個夠用就夠噶啦。咁就早期我都係唔會新，最多都係廿幾個嘅啫。咁係咪應該留翻啲位嚟起兵會好啲呢？唔係，你冇資源起乜鬼嘢兵？通常100個村民先啱。原來係咁嘅，又上到好寶貴嘅一堂啊！我真係學到好多嘢。話說對面個人都已經升到去封建啦，不過就明顯比我哋慢嘅，睇到我哋個分已經開始拋離佢哋啦。然後呢，哇，繼續Oh My Die採用呢個干擾嘅戰術嘅，見到佢嘅村民係冇辦法安心咁樣可以工作，見到不斷咁俾人干擾啦，佢隻村民不斷咁俾人撩翻出嚟。而家我哋見到Oh My Die採用呢個一男三女一黃三後嘅建築團，哇！又揼多幾座瞭望台啦，望落就好似恥笑緊對面咁，哇！好串啦，好霸氣。예? 목수
然後就見到除咗金之外呢，因為金冇乜特別去畫過啦。然後其實我哋而家三樣資源都過500噶啦，然後人口都已經差唔多去到40隻啦。然後就係隻斥候騎仲俾我玩弄緊嘅，周圍睇下先，仲有咩好嘢玩呢？睇下先，話有隻狼，殺狼小隊，哇好勁！我嚟睇下先。然後呢，我哋而家嚟睇下啲科技先，睇下先啊。再睇下，其實 Oh My Die 就一啲採集嘅科技，其實都係噏滿晒噶。我哋見到呢啲採石技術啊，又或者嗰啲咩織布啊，嗰啲都係現晒嘅。然後就哇，啲石都就俾佢採完啦。見到嘅村民都係好多啊，有幾多個呢？等我數下先，有13，即係你當佢15個島嘅人喺度採緊木啦，所以佢亦都確保到啲木係好充足嘅。然後採石嗰個就大約10個人啦。有金就暫時5個啫，我估佢應該都係想新緊人去，即係陣間先採咁樣，新緊多啲人去採啦，或者。然後農田已經好多啦，眨下眼頭先都係一片草地，而家已經變咗一啲農田啦。然後就哇，干擾戰術繼續進行緊啦，見到對面亦都好慘啦。起咗咁耐，淨係得村民。見到佢係村民，冇辦法好好咁工作噶，所以係其實都幾麻煩啊！如果遇到啲咁嘅敵人，其實應該都好難應付噶。冇錯啦，咁就見到係啦，見到個分我哋頭先都睇到，其實係頭先我哋就2000幾分，對面嗰個藍色呢就有1900分到啦，只係拋200分到嘅啫。但係而家我哋已經有3000啦，然後對面先啱啱2000幾啫，我哋係拋咗佢800分嘅，而家900啦，就見到其實係。Oh My Die 佢嘅玩法就係早期係唔會話係拋離人哋好多啦，但係你去到開始算係前中期啦，就已經開始係大幅拋離咗人哋啊。就係，然後佢資源管理都好好啦。頭先見到佢成日都唔夠嘢啊，又或者爆人咁啦，但係而家你見到佢仲有大約20個空位啦。同埋啲資源都係有好多啦，木已經過咗1000啦，咁就見到。不過其實過1000都唔係好出奇，黑森林咁多木。然後就而家拍咗幾耐，我睇下先。拍咗19分鐘。呢樣嘢幾重要吓？乜嘢你講？伐木啊！哦，伐木都係啊。因為木伐木早期好多嘢嘅話，唔係，我係講個伐木場要定期更新個伐木場咁解。哦，係啊我明白。要個工作效率就會越嚟越低。你終於翻嚟啦！我爭啲唔記得咗你添。好啦，而家換人啦，我口乾啦，你評論下啦吓，繼續講。我幫你喐視點。唉，
講嘢啫？諗唔到嘢講咩？你可以講下佢點樣打咁啊嘛。雖然我知你玩呢啲戰略 game 唔係好勁，你知嘅。我哋見到瞬間，哇！啲戰塔又強大咗，基本上對面係完全冇辦法做到任何嘢。見到個分，對面由頭先到而家過咗差唔多5分鐘啦，佢依然係得2200幾分嘅。見到佢個分差唔多冇喐過咁滯。我哋就唔同啦，而家已經拋咗佢1000有多啦，係啦。事實上就嚟拋佢2000分啦，然後就都係啦。而家開始其實 Oh My Die 佢啲戰略已經做得越嚟越好啦咁。哇！而家個勢好靚，如果係咁嘅話，可能就會拍晒成個 game 咯。今日嘅話，咁就再繼續教學下啦。仲有咩可以講啊？準備要講下啲戰鬥科技啊嘛。見到 Oh My Die 開始起市集啦，戰鬥啊，真係軍事啊！睇下我哋 Oh My Die 嘅軍事科技啊。不過等陣先啦，佢而軍事喺呢度。見到差唔多就哇！估唔到啊！掛住睇佢啲資源運用，其實不知不覺間，原來佢一直都喺度做緊啲軍事發展。見到佢已經起緊好多射箭場啦。咁我又問啦，其實我玩都係啊，有陣時其實射箭場呢啲，我覺得起一個就已經夠啦。點解要起咁多個呢？你去到後期係唔夠人哋泵啲兵出嚟嘅。咁我都知道，你每個好似話可以生產15個啦，咁你可以起好多隻兵啦嘛，同時即係出兵嘅速度會快咗啦嘛。咁你又錯啦，係每一個射箭場撳1-2個就夠噶啦。咦？咁又點解呢？如果唔係，你啲資源會死得好慘。原來咁，果然係好謹慎嘅戰略家。見到開始出兵啦。其實唔使出兵咯，都係嘅。我哋就見到哇，藍色啲城，可能就因為個地圖細啦，啲觀眾可能睇得唔係好清楚啊。其實成座城已經俾啲戰塔圍住晒啦，基本上其實對面而家已經冇得還擊噶啦。其實勝負已經決定咗。你見到對面係連兵營都起唔到，唔係起咗一個。起咗一個兵營啦，但係出唔到兵啊，暫時係，因為但係就算其實佢如果係出兵呢，有咁多戰塔，佢都冇辦法守護到佢啲城啊。然後就雖然戰塔攻擊力唔係好高啦，但係滋擾嘅話都幾好啊。同埋仲有咩可以問呢？我諗下先啦。係啦，有好多玩家呢，即係新手好似我咁呢，就係你一時就淨係記得咁樣喺度整農田啦，然後就唔記得軍事喎，搞到俾人打嗰陣呢，先開始起兵啦，即係起兵營咁啦。然後當你開始出兵打人嘅時候呢，又唔記得顧你啲農田喎，跟住翻到嚟就荒廢晒啦。咁有冇啲改善嘅建議呢？玩多啲咯，練多啲咯，就係咁。可以升重型嚟間咯喎，幫唔幫你升啊應該唔使住。OK。又再嚟睇下先，已經起咗好多戰場啦。不過其實即係唔係拍片嗰陣，我哋啲團員之間玩，其實我都見過佢 Oh My Die 玩嘅就真係好神嘅。如果有機會，即係真係有啲觀眾會嚟睇我哋嘅 channel 嘅話呢，我遲啲可以鋪翻一幅Oh My Die 嘅佢出兵嘅一幅相啦，一幅圖啦，就係佢用不列顛嘅時候係用咗好多嗰個係咩啊？嗰個叫咩？嗰座車叫咩話？重型投石機唔係巨型投石機，同埋好多嘅長弓兵咁啦。同埋
Oh my god 係咪好似話玩不列顛係玩得最神嘅嘛？慣咗玩不列顛。係啊，就哇見到對面而家開始啲嘢俾人冧晒啦，然後對面係冇兵可以擋到啊！見到其實你睇下對面基本上都放棄啦，佢哋村民都唔喐啦。然後就呢堆兵其實都唔係話好多嘅。其實如果啲觀眾真係玩過就知道，其實呢堆兵就唔係話好多嘅。但係問題係因為歐邁達事先已經喺策略上面贏咗啦，見到佢圍咗城嘅，根本對面就發展唔到，所以就會贏啦。其實玩家玩嘅時候都要留意啦。咁就如果對面嚟即係嚟干擾你嘅發展嘅話，咁有咩方法呢？有冇得救？戰塔防禦啊！戰塔防禦應該得原嘅。來係咁。我哋呢個用戰略嘅高手就話用戰塔嚟抵擋人哋滋擾嘅兵啦。咁我應該都得嘅，其實係咯。戰塔話晒，你見到啦，佢呢隻 game 都係叫呢個戰塔都係叫防禦戰塔啦。咁都睇得出佢原本設計係預咗你攞嚟防守啊。另外要善用呢啲兵種相克嘅嘢咯。係，然後就見到你一隊兵入邊都運咗一啲投射車啦。咁其實咁樣係咪有好處咧？當你一隊兵入邊越多兵種嗰陣，對面就越難克到你。唔係咁。我哋而家見到其實已經勝局已定㗎啦，就睇下對面會唔會掙扎啦。但係見到個電腦都好頑強，平時應該差唔多投降，但係佢都冇投降。咁就睇嚟都贏啦！見到啲戰如雨下，真係好壯觀啊！唔係，都唔算壯觀嘅。其實玩世紀帝國嘅人應該都知，其實真正嘅壯觀應該係好恐怖嘅，會拎機嗰隻呢，就係、都唔算嘅。但係而家呢個戰略就真係好犀利，好犀利！我好似係第一次見你用呢個陣啊！以前玩 Long Rush 噶嘛。哦，好似係喎。然後就係 Long Rush，咁就同大家講下啦，可能人哋都唔知嘅，就係 Long Rush 呢個場就係贏咗咯。得啦，講翻先啦。咁 Long Rush 呢個場呢，就係即係中間會有個樹林隔開兩邊嘅，就係咁啦。然後我哋嚟睇下個戰績先啦。就戰績俾你講下，沉默嘅人點啊？個戰績點形容啊？經濟上已經贏咗啦，同埋軍事上嘅分數都贏咗啦。因為經濟比較長期數嘅，所以對面隊都攞唔到分噶啦。冇錯。軍事上更加唔使講啦，強烈反攻之下，邊可能高分一個好埋帶嘅？大家見到啦，咁我哋嘅食物同埋木材係對面嘅 double， 然後我哋嘅石頭，我哋3000，佢哋600，咁係幾多倍咧？總之都係拋好多嘅，就係咁啦。其實啱係話玩緊簡單㗎。啱啱標準嚟啊！都話你神㗎啦，又唔認。好啦，咁呢條教學片就係咁啦。咁我哋今日就拍到嚟呢度先啦。咁希望大家都學到嘢啦。同埋如果有咩唔滿意改善翻我哋嘅話呢，就你等陣啦，等我完埋先啦。即係如果有咩唔滿意啊，又或者滿意啊，想俾啲意見我哋都接受嘅。咁就可以喺 YouTube 下面回覆翻我哋啦。即係又或者如果中意睇我哋拍嘅片嘅話，就可以撳讚啦，同埋訂閱翻我哋嘅。咁就咁啦，今日可能會再拍多條嘅，咁就下次見啦。你哋都講拜拜啦。